廣州啊，有個俗語，秋風起食臘味啊，個個啲人都好中意嘅。我咧就由細個個都嗌超記㗎啦。超記煲仔飯咧用我個名，父母個個都好喜歡，自己都整個飯嚟食嘅，所以我從小咧就對於父母做嗰個煲仔飯，我就有種細胞喺度。2000年咧，我哋就起手諗下做咩好咧，自己幾廿歲人，咁不如喺個小區度做個煲仔飯。我哋做煲仔飯咧，選嘅食材你一定要選好，個關鍵咧主要就係個選嘅米又要靚嘅。第二咧浸米，你起碼咧浸2-3個鐘。嗰啲臘味好似啲金黃色咁樣係嘛？全部都生晒臘味嚟嘅，我哋嗰啲。2000年咧就到03年，啱啱做到非典啦。街坊同埋個環衞嗰啲都唔允許你咁樣去亂擺賣嘅，就事隔咗10年，在13年嗰時有個街坊就話：超記，我好欣賞你個煲仔飯啊，不如你再做翻啦。如果冇人食，我天天幫你食咁樣。咁樣我就諗打動翻我，不如就開翻試下啦咁樣。我們最有名的9子豬肝瘦肉湯，梅菜肉餅，臘味排骨嘛，就招牌啦嘛。客人嚟點餐，我哋就落肉，落肉咧大約喺10分鐘內就要出一個飯出嚟。有好多嗰啲客人話好難走，佢話酒香不怕巷子深，專門咧就要嚟揾我哋呢一個民居嗰間老店，入到嚟咧好似翻到去一個家嘅感覺咁樣。有啲客人都好好奇，超記，點解你做到咁有名氣？點解唔出去發展啊？我話超記會出去發展嘅，即係只不過呢一度咧啲街坊鄰里咧都好懷舊我哋自己能夠有一個做到咁好嘅煲仔飯。因為佢個飯就容納咗嗰個臘味嗰個飄香味，食完佢個感覺咧就好過你自己煮都煮唔到嘅。因為佢嗰啲個煲仔飯，佢係我哋打造咗喺個廣州、廣東係我哋嗰啲傳統美食嚟嘅。俗語講就話秋天起食臘味我哋嗰啲民謠就咁講落嚟㗎啦。